八斯騰龍專場頂配舞獅加埋5星嘅食住，根本就係唔同 level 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周老闆。今次我哋安排咗呢一個嶺南印象園嘅專場咧，唔單止有大運會總教練嘅獨門秘方啊，呢一個好好睇嘅蓮花池奪寶，仲有舞龍舞獅，現場仲會俾大家嚟一個接財納福嘅環節。過年期間攞個好意頭，呢一個年味儀式感，哇，真係好難得啊！我哋一共咧分咗幾條線嘅，分別有佛山我哋新開業嘅園林酒店啦，仲有增城嘅5星標準嘅金葉子溫泉度假酒店啦，當然仲有行街超方便市中心嘅中山大信酒店等等，住得超舒服啊！咁啊食就更加唔使講啦，美味假期全港獨家小欖宮盤菜宴，芝士龍蝦伊麵再加呢個天麻魚頭湯，哇，真係正啊！仲有海鮮嘅自助大餐，住得舒適之餘咧就食得招積啦。咁幾時出發啦？過年梗係大年初一、年初二咧就會出發噶啦。想了解更多嘅資訊，大家可以打我哋嘅電話熱線26501628，或者到我哋各大分行報名啦。八斯騰龍專場約實你啦！